我覺得咧，人哋睇我咧，唔係想睇我 Love and Peace 嗰個樣。其實你包括我唔知你有冇睇前幾日有啲報紙寫我話我喺 IG 度發一篇文。我覺得人係中意睇我呢一方面，因為我以前喺電視台嗰個形象已經係太文質彬彬、太一板一眼，大家好中意睇我嗰個好正經嗰個樣。我覺得呢樣嘢，我嘅真性情係我嘅賣點咯，從頭到尾都係。包括有一個 client 最近揾咗我嘅，我唔方便講邊份工，遲下大家會知㗎啦。一個合作嚟嘅，佢就話因為我中意你，我睇啱你係因為你個人好真，你乜都會同大家分享，所以其實我覺得真性情係我嘅賣點嚟。我做咗咁多年呢一行呢，我都受好多非議嘅。我覺得你乜都話要去 love and peace 咁去解決，用啲好高 EQ 嘅嗰啲所謂講嘢去解決呢，其實係解決唔到啊。因為退一步係冇海闊天空嘅。你清者自清呢樣嘢呢，亦都係一個自我安慰嚟嘅啫。清者自清呢樣嘢係唔存在嘅，從來都。所以我覺得要講就要講咯。我之前就試過用啲好 love and peace 嘅方法去解決，係解決唔到嘅。人哋只會變本加厲嘅啫。係啊，所以我會覺得係咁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呢樣係我賣點多過係我嘅負擔或者我包袱咯。係。